你好，我係楊明霞醫師。我一個長輩朋友，經常咧就會同佢先生去世界唔同嘅地方去旅行嘅。咁有一次咧，我就問佢：如果俾你揀一個地方，你係覺得畢生難忘嘅話，你會揀邊一個呢？咁佢就揀咗紐西蘭啦。咁所以今集新心遨遊呢個節目咧，我會帶大家睇一睇紐西蘭呢個地方，究竟佢哋點樣養生㗎。第一個景點，奧克蘭嘅懷托摩鐘乳石同埋螢火蟲洞。喺懷托摩嗰度可以見到林林種種唔同類型嘅鐘乳石，佢哋都冇受到污染。咁跟住我就坐住小船去到呢個萬年黑洞，可以見到林林種種、千千萬萬嘅螢火蟲。呢個極致嘅靜物係中醫裏面完美嘅純陰環境，可以幫我哋養心安神、洗滌心靈。真真正正感受到大自然嘅寧靜美麗。第二個景點，羅托魯亞提普亞毛利文化同埋地熱保護區。嚟到地熱區呢度，可以咧聞到濃郁嘅硫磺氣，同埋咧感受到地上嘅熱力。呢個就好似大自然嘅巨型艾灸咁樣。當地人咧通常會用佢嘅地熱咧嚟到煮嘢食。或者咧，有時有啲人如果覺得身體唔舒服、有痛症嘅話咧，都會喺地面嗰度咧瞓一瞓，嚟到幫助咧佢哋驅趕自己嘅寒氣、溫經通絡㗎。第三個景點，圖波阿拉提亞大壩。大家可以見到咧，我身後面咧呢個 Aratia 嘅大堤啦。咁每日咧有幾段時段咧就會放堤出嚟，大概咧就係會有每秒鐘9萬公升嘅水咧就會湧出嚟，會令到方圓1公里以內嘅懷卡圖嘅河咧下降大概係80米咁高嘅水嘅。喺現場嘅感覺咧好澎湃，好似萬馬奔騰咁樣，氣勢磅礴。我哋中醫咧好多時候都會講話，如果一個人唔開心咧，就會肝氣鬱結。睇到呢個澎湃嘅畫面咧，可以幫助咧我哋疏肝解鬱，咁所有煩惱咧都唔記得晒啦。第四個景點，圖波嘅胡卡瀑布。緊接住落嚟咧就係湖水南嘅胡卡瀑布啦。呢度激盪住水花，釋放咗海量嘅負離子，聚集咗最純正嘅清靈水氣。喺中醫角度嚟講呢，我哋最緊要呢就係呼走我哋嘅胃濁之氣，咁就係喺瀑布嘅旁邊深呼深吸，咁可以幫助我哋清宣肺氣，同時呢可以洗滌心靈㗎。今次紐西蘭之旅咧，啱啱係正值紐西蘭嘅夏天，天氣好熱好曬。咁我朝頭早咧就會用呢個駐顏霜嚟到幫我防曬嘅。咁呢個防曬霜咧 PA value 咧係有4個加 SPF 又有45嘅。佢既可以幫助咧我哋防曬，又可以舒緩敏感嘅皮膚。同時另一方面咧，佢有少少顏色，等於好似化妝咁樣，係好好用㗎。另外，我夜晚嘅時候就會搽呢個美白面霜嚟到幫助我美白祛斑。喺紐西蘭嘅天氣實在太曬啦，咁所以咧我就會用呢個美白面霜嚟到幫我預防喺日頭咧所形成嘅曬斑嘅。咁呢個草本嘅 BB cream 再加上咧呢個美白面霜都係今次瑤池漢方慈善基金嘅義賣項目嚟嘅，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最近我嘅名同埋肖像再一次被盜用。喺呢度，我想藉此聲明，我嘅任何研究同埋產品都係代表瑤池漢方嘅，並冇同其他嘅品牌合作，希望大家留意。萬物皆有時，不倒嘅水火地熱完成咗身體嘅洗滌同埋排毒。下一集我將會帶大家跨越海峽，去到南島，去睇下當地嘅萬年冰川同埋璀璨星空。真正咁樣體驗同埋感受呢一場嘅修心之旅。